俾分半鐘我哋唱一首 Kiss 啊，好唔好啊 ？OK。好啊。一齊玩嘅。格式有和弦嘅啫。一齊唱嘅。啊 OK 啊，可能滔滔要用 keyboard 啊，可能要就一就。我就係好有。可以。尋找以為失錯吻感覺，又再回憶再尋覓戀愛感覺，要重新要全心親吻一個，難免纏繞再圍繞一再戀過初吻，憑今也講真，如花上戀上也抖震。咁佢哋咧，佢哋食緊啲咩啊？都係你介紹嘅喎，係嘛，大哥？啊，佢哋中意食呢啲咧，就係牛肚啊！牛肚仲有咩牛筋？咁好唔好食咧？你要講下感覺。超正，即係我平時食嗰啲叫正，呢啲叫超正，係嘛？係。正啊！即係好食過你哋喺廣州北京路嗰啲，我覺得更加好味。更加好味。香港女仔咁啦，你覺得點啊？好識打扮咯，靚咯。有冇好 sexy 啊？你覺得？sexy 都好食添。係啦。係啊，有冇吸引到你哋少少眼光咁樣？咁啊，靚女自然會吸引眼光㗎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 OK 㗎。如果 sexy 咧，啱唔啱你哋啊 ？sexy 啱我哋啊？唔介意，唔介意可以睇下靚女嘅，邊個唔中意睇靚女啊？係咪？係啊。媽媽今天不必擔心我，終於得知世界是如何。即係如果按翻音樂角度嚟講嘅話，係嘛？我覺得就講真咧，有邊個媽咪聽到自己個仔唱一首歌唔感動㗎？肯定感動，仲要係原創嘅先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從音樂角度就係咧啡咗啲咯，同埋就係啲句式有少少唔係好。其實咧，佢嘅旋律咧有啲缺乏邏輯性，有啲缺乏邏輯性，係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嘅歌咧係好講求4句之中邊句係起，邊句係承，邊句係轉，邊句係接，所以咧，我喺入邊都聽唔到呢啲嘢。咁同埋其實就係可能 mixing 上面又有少少奇怪，即係我覺得就佢哋嘅可能諗法比較新穎啲啦，咁樣會比較空曠去唱一啲咁感人嘅歌。咁可能我哋以後有機會都可以嘗試下去點樣去玩呢啲嘢嘅。咁但係而家嚟講，可能真係有啲難度。我覺得出位冇問題咯，係，只不過我覺得即係音樂質量可以再高啲咯，再嚴謹啲咯，可能會高啲。我覺得呢隻咧，嗱，好似睇翻呢個鏡頭咁嚟計，我覺得就效咗，係啦，即係有眼影喎。以前我覺得印象中好似即係佢哋唔係行眼影路線咧，但係而家多咗眼影喎，咁我有少少唔知佢哋想點樣。可能佢媽媽咧會脂粉感重啲吧。你真係衰啊！